我自己嘅訓練計劃，即係我嘅訓練嘅運動嘅 background 啦，同埋我訓練計劃，可能同一般人係會有啲唔同嘅，因為我自己嘅經歷咧，即係相對都比其他嘅跑手多，即係包括嗰陣時去過一啲四大極地馬拉松啦，亦都係試過2年嘅 UTMB 跑到好成績啦，所以我都幾清楚了解自己嗰個恢復能力啦，同埋自己可以走到幾長幾遠。咁我今次預備四徑其實冇一個好刻意嘅訓練 program。因為我哋訓練有個比賽都有個概念，有個通常嘅鋪排咧，就係、是、如果你走咗速度課，跟住你過一段時間恢復，就走個長啲嘅100K，再有一段時間恢復就走四徑，咁就安全啲。調翻轉咧，如果我走咗啲長課，然後先走短課咧，咁我風險就高啲，有機會受傷。係，所以我覺得由一個港八嘅 half 啦，同埋香港100嘅100K 啦。同埋係 four trail，其實佢係一個循序漸進嘅訓練計劃嚟啦。咁最後喺6日嘅恢復時間咧，其實我主要都係做啲 recovery 嘅嘢啦。咁包括係即係 keep 住慢跑，同埋按摩拉筋，同埋營養補給啊，呢方面係好重要。咁我 feel 到我跑四徑起步嗰陣時咧，其實仲有啲腳重重嘅，係攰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四徑咧完全係一個耐力嘅運動。同我以前玩開嘅距離咧，實在爭太遠啦，所以我根本唔需要快，只需要係耐啦，同埋個穩定啦，同埋個意志好緊要。咧，我就揾阿 Stone 去 support 啦，咁我就俾咗兩個計分段時間兩個計劃佢嘅，一個咧就係60小時，一個就50小時。其實咧兩個 plan 咧嗰個跑嘅時間差唔多嘅啫，但係咧係60小時咧就會係 extend 咗嗰個。瞓覺時間，喺營養補給方面，其實我都擔心㗎，因為我未跑過咁長。不過喺我自己嘅訓練過程中咧，我都練一樣嘢，就係、是、我自己身體入邊嘅儲備同埋能量消耗。我會發覺咧，我喺一個低強度嘅運動下咧，我係可以食好少嘢嘅，係啦。但係話3條徑之後，我食幾多嘢咧，我都意料唔到。咁走鳳凰徑呢度出問題啦。我係未試過係食唔落嘢嘅，等我發覺咧，其實我食咗三個炒飯，又去過廁所，我肚入邊咧已經係飽和咗，塞咗太多嘢落去。跟住咧喺鳳凰徑咧又我感覺到係有作嘔作悶嘅感覺，我甚至乎係扣喉。咁我試過係嘗試下嘔啦，都係解決唔到嘅情況。我喺個挑戰過程中咧，夜晚黑一間都冇開，甚至乎係又冇水機、冇便利店、冇係啦、冇士多。我係要去咗兩個廁所嗰度攞水游水。我想象中嘅節奏咁急促，我有啲咩需要咧，可以打電話嘅。係啊，我就會打電話同我 supporter 講，我一陣想食乜，我幾點去到邊度，咁可以保持住溝通啦，同埋即係有一個應變喺中間可以配合嘅。咁啊，但係跑完賽後啦，我上傳翻個數據睇翻一個好驚訝嘅數字，我係消耗咗23000幾卡路里喺呢個挑戰過程中。其實我係想食炸薯條喎，一充線嘅時候，係啊，因為飯又有食啦，嗰啲營養嗰啲食品已經係食到唔想食啦。有個熱辣辣嘅炸薯條，有啲鹽浸喺面咁，哇，就最想食噶。喺四件挑戰中咧，嗰個路線真係超級緊要，我發覺。冇兩隻錶喺手咧，我真係會搞唔掂。因為首先佢係走所謂四大徑，但係咧其實係嗰個路標係好疏落嘅，有好多路口係要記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可能我真係比較係熟物理路徑嘅啫。其實係港島徑啦，同埋惠信徑都有機會係可能走錯。鳳凰徑更加之係唔熟嘅，尤其是咧第二晚去到靈會山嗰度，係已經賽時經歷咗42個鐘，即係精神狀態低迷。超級大霧，我連望個地下都望唔到，唔好講話咩方向感，而家喺邊我都唔知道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其實手提兩隻錶嘅，一隻咧就係度全程嘅距離啦，同埋啲度數字嘅嘢。另一隻錶咧就係獨立去度每一條徑。咁嗰陣時就帶咗一隻 Rapis 2就度全程，一隻 Apex Pro 咧就專係睇路線嘅。咁我嗰個路線係幫到我好多，因為我必須要 make sure 自己係冇走錯路。而且四徑嘅規矩都嚴謹，係一定要走幾條徑。有時唔係話想可能走錯啊等等，而係真係都唔知自己喺邊喺靈會山嗰下，我真係要靠只錶去定位咯。咁最後我落到去深屈路，就上翻昂坪，
之後啲路咧先至話熟少少，係啦。咁嗰陣時隻錶幫到我嘅作用，即係我戴兩隻錶啦，同埋個錶幫到我係好多。咁 Virtus 二佢有三種嘅 GPS 嘅功能啦。其實我開頭我會試下校最精準嗰個嘅，即係五星導航加雙頻道咁樣就好準啦，收得好快啦。咁電量都夠，但係可以其實用到五十個鐘度。跟住我嚟試下啦，即係又測試下第二個 GPS 功能，即係都係有五星，不過係單頻道咁。其實咧嗰、那個精準度都夠，同埋個時間會再長咗。但係最後我試下最基本嗰個叫 GPS mode 啦。佢跟住嗰個度個數字咧，其實都係好精準，所以我一直都係沿用叫做最基本個 GPS 模式。咁我舉個例，我跑香港100。無論我在自己練習啊、跑50啊，或者係跑夫都好，我都是用最基本的 GPS 模式。我跑香港100的時候咧，係用咗11個鐘，就仲有 94% 電，即係用咗 6% 啫。咁而度到的距離咧，都是99.9幾 K， 個攀升都是大約4800幾咁。即係我覺得嗰個精準度都好夠。咁所以我自己在四徑的時候，都是用最基本的 GPS 模式。去跑成條四徑，加埋搭車跑個300 K， 咁總共度到係378公里左右嘅。咁而用咗嘅電量只係僅僅28%，仲剩低72% 嘅。我覺得我跑嘅過程中咧，有一定有啲低潮嘅時候嘅。我上緊大東山啦，最後嗰12 K 度啦，我真係最低迷啊，係完全係跌曬速度。咁後面我真係出現幻覺啊咁。後面我用咗希望跑上山呢個方式咧，攞嚟令自己精神一下。咁發覺上到大東山頂嘅時候，我真係會成個人精神曬喎。我亦都係望到個終點，跟住睇睇隻錶，嗰陣時46個鐘，跟住我就希望睇下可唔可以47個鐘內完成啦。咁就55分鐘，於是咧我就開始係咁急速咁衝落山，每支錶佢處喺度數咯。咁就每支錶佢處可能大約係4分鐘到咧，我就經過一支啦。咁於是咧一直衝到落去呢一個終點係啦。咁同埋通常係落山啦，個速度比較快啦，同埋我已經係捱過咗最辛苦個環過階段，我成個人係清醒曬。咁所以去到最尾咧，都係懷住一個興奮啊，同埋一個即係期待嘅心情去衝過終點。其實我已經諗到喺終點度可以見翻大家嗰種喜悦，其實已經忘記咗自己曾經受過嘅一啲幻覺啦，同埋疲勞等等嘅痛苦啦。首先我喺 quarantine 嗰段時間，我係借咗個有朋友啦，佢借咗個跑步機俾我去 keep 住個運動。但係咧，好老實講，我覺得我跑步機咧就唔係話好有樂趣對我嚟講，我亦都唔係話好勤力去練，其實都係希望 keep 住每日出下汗啦，一個輕量運動咁。咁好老實講，我自己其實quarantine 之後咧個狀態真係大幅咁樣下跌嘅，即係都唔係話可以大家眼見咁啊。其實嘅狀態都唔錯啊，其實咧都係隔離完之後咧，我係用咗大約個幾兩個月，慢慢將個狀態提升翻起。所以咧，其實大家所講嗰個 quarantine 之後嗰種嘅狀態低迷啊、低潮咧，其實我都經歷過嘅。不過係透過一個循序漸進嘅訓練，將個狀態谷翻起佢。我一衝線嘅時候就停咗錶啦，佢有 show 過嗰個 recovery 時間，但係我都唔記得睇唔切啦。但我之後會睇翻啲資料係。佢有一個街拉嘅，佢話大約係你嗰個疲勞程度去到216度咧，就發覺就屬於係一個over 嘅情況啦，係一個過度嘅消耗嘅情況。但我睇翻我數值咧，係4700幾個疲勞程度，即係咧比起嗰個過度訓練嗰個疲勞程度係 over 咗20倍咁滯，呢個都係好誇張嘅數字。呢、這個問題真係好有趣我覺得真係唔會嘅，即係首先我覺得四徑呢個挑戰咧，真係唔容易嘅，係啦，真係唔容易嘅。同埋咧係極之辛苦，即係我都會鼓勵太太做運動，甚至跑下比賽。不過我都唔會擁佢去玩呢一個咁瘋狂嘅賽事嘅，即係為咗佢健康著想，為佢安全著想，佢應該無論點練都好啦。呢個對佢嚟講都係太過誇張啦，係啊。但係我都鼓勵佢會做運動嘅。